電視台嘅小記者黃美菲。今日我哋好榮幸能夠邀請到黃建威主席接受採訪。黃主席你好啊！你好啊！我想問下咧，小朋友參加呢一次嘅 AI 繪本比賽咧，你覺得呢次嘅體驗咧會令到佢哋有啲咩意義咧？即係有啲咩額外嘅收穫？我覺得喺今次嘅比賽裏邊咧，其實結合咗一啲科技咧，尤其是前線嘅科技 AI 啦，咁同埋一啲學科嘅知識咁啊，譬如話中文啊、文化嘅之類啦、資訊啦，咁所以其實成個過程裏邊咧，令到學生懂得科技唔係一個獨立嘅個體。亦都講緊學科嘅知識咧，係一個應用嘅層面嘅。咁對學生嗰個嘅體驗咧，就真係好好。佢能夠懂得將兩樣嘢結合，甚至乎發揮到佢個創意咧，呢個係我覺得能夠令到將來我哋社會需要嘅下一代咧所擁有嘅素質咧，慢慢咁發揮出嚟。點樣將飲食嘅知識係勾翻出嚟，而將佢放喺文化嘅範疇當中。咁而呢個比賽咧係以即係香港飲食文化作為主題啦，就係希望同學仔將我哋嘅知識啦放翻喺佢嘅即係創作啊，又或者電子學習當中。咁啊喺生活當中有好多唔同嘅元素放喺學習當中，而學習之餘咧又翻去佢嘅生活裏邊，作為一個好好嘅呢個良性嘅循環啊！其實好多作品咧，我印象都好深刻嘅。咁我手頭上咧，其實就係冠亞季軍嘅作品啦。咁我其實見到都，譬如大家可以望下啦，嗱有蛋撻、愛與傳承啊，一啲街頭小食或者以舊酒樓迎新。咁我覺得其實好多作品咧都顯示到咧，其實我哋飲食嘅文化咧，其實原來係一種愛同埋一種傳承，亦都係咧我哋好多時一個本土嘅一個集體回憶嚟嘅。咁所以其實我對好幾份作品其實印象都好深刻。咁所以即係希望大家都有機會可以細心欣賞下同學嘅作品啦。AI 呢個技術咧喺呢一年裏邊咧係嗰個爆發性咧非常之強。咁作為學生咧，其實我哋一定要掌握個別嗰個技術啊，亦都要認識佢相關嘅技巧。至於點樣應用喺教育上邊咧，我諗喺教育界嘅朋友、佢哋嘅老師、佢哋嘅家長，就要點樣引領我哋嘅學生係善用呢一樣咁嘅技術。我覺得個比賽最有意義嘅事就係即係無論老師啦、家長啦，或者同學，甚至乎你哋中學生係啦，都了解到 AI 究竟個可能性係幾多係啦。咁我簡單用一句説話嚟形容啦，無論任何年紀嘅人呢，我都請嘗試你同 AI 做朋友係啦。咁呢將佢嘅運用嘅能力呢做到最好嘅時候呢，咁我相信無論係學習或者係大家點樣喺日常生活應用科技呢，都會有一個好好嘅體驗同埋發現係啦。我哋咧創作呢個故事嘅靈感咧，就係源於因為我哋平日都成日去茶餐廳食嘢嘅，咁我哋就發現啦，茶餐廳好多食物咧都糅合咗中西文化，例如鴛鴦、奶茶、沙爹牛肉麵等。咁呢啲食物咧都可以好代表到香港嘅特色啦嘅飲食文化啦，咁同埋我哋都想將茶餐廳嘅文化傳揚開去嘅。好多謝主辦單位舉辦呢個比賽，如果唔係嘅話，我哋就發揮唔到呢個創意，同埋好多謝導師教我哋點樣運用 Canva 去製作呢個故事，同埋最後我都好多謝我哋嘅組員，唔係嘅話，唔係我哋同心合力，我哋都攞唔到呢個獎。懂得將科技一個好好嘅運用，今時今日嘅科技可能佢仲要做好多嘅嘢，將來嘅科技可能佢個腦去諗已經出現咗一啲嘢嘅存在啦。最主要一個靈活嘅運用，同埋都係我一路嘅分享啦，就係懂得去善用同埋懂得去分辨，呢個係最重要嘅。